放啲嘅我 ，good， 俾佢放啲，但係內斂啲嘅。哇，正啊，好靚啊，靚啊！喂，話時話啦，你做咩咧逼我同你影相㗎？我諗住出一本阿占的寫真啊！阿占的寫真，阿占今日又去拍寫真喎。如果你同期推出嘅話咧，會唔會唔夠佢受歡迎啊？梗唔會啦，咁靚仔。你係靚仔，不過阿占本寫真咧好有意義㗎。咩意義咧？我哋去片睇下咪知咯。阿占的寫真。今日公澤先生發現阿笨原來對相機好有興趣咁喎。阿笨噶，啊？阿笨噶，既然你對相機咁有興趣噶，咁就啱啦。你睇下，公澤先生俾阿笨睇嘅係寵物攝影雜誌，原來佢想阿笨幫阿占影一輯寫真啊，睇下可唔可以登上雜誌度咯。嗱，今日拍阿占的寫真呢一條路咧，首先就由屋企出發，過咗天橋之後咧，就會去到一個美麗的公園度影相噶啦。你睇下，係咪好美麗啊？呢度係喎，真係。阿笨喺美麗的公園裏面影完相之後咧，就會去沖晒店度晒相噶啦。喺影寫真之前，公澤先生梗係要教阿笨點樣用相機先啦。BB 啊，咁樣影我一張啊，好靚仔嘛我。阿笨影出嚟嘅公澤先生比真人更加靚啊！睇嚟阿笨已經掌握攝影嘅技巧啦，馬上出發啦！虛假，虛假。話作咪唱啊！阿笨孭住公澤先生俾佢嘅相機，話咁快就帶阿占嚟到美麗的公園啦。等我哋睇下呢個美麗的公園有幾美麗先。哇！阿笨睇到個公園咁美麗，已經即刻攞定相機，急不及待咁樣想幫阿占拍寫真啦。等我撳個掣先。你今日做我個 model 啦，嗱你企定啦吓，乖乖地。我去嗰度影啊。喂。阿占呢？唔見咗阿占嘅。我喺你隔籬啊。阿占啊，而家阿笨叫你做 model， 你做乜走咗去啊？其實我有少少怕醜嘅呢件事。我哋去第二度影啦。呢度咧？今次阿笨索性掛住條狗帶，唔俾阿占周圍喐，而且已經紮好個馬嚟，諗住影相啦。試下先，我影唔影到你啊？我會唔會影唔到你啊？而家好明顯啦。等，阿笨第一張處男作品《垃圾桶與攝位占》終於誕生啦。其實佢係咪想影垃圾桶咧？我想問。阿笨同阿占嚟到一個好多花嘅地方喎。哇！呢度好多花，好靚啊！不如影張相先啊，好唔好啊？喂。你咪影緊我？係啊。呢張相就叫做花與半邊占，阿笨專登揀阿占最靚嘅半邊面嚟襯翻啲花噶。1、2、3、4。咩事？嗱，大家快啲睇啦！呢張相咧考你眼力，叫做你睇我唔到，搵到阿占。可能喺花叢入邊影相有啲難度嘅，所以阿笨決定去美麗的遊樂場度取景啦。喺呢個美麗的遊樂場裏面咧，有好多美麗嘅設施嘅。今次咧，佢哋可以影餐飽啦吓。我哋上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，好多靈感啊！影張相先啦，我哋上嚟啦嚟。你係咪玩我咧？我想問。咁啊，為藝術而犧牲下啦，快啲。
上嚟啦，會托住你條頸咯。既然阿尖唔肯就範，唯有揀個安全啲嘅地方影啦。阿尖啊，你笑下啦。哎呀，因為阿尖咧影相嘅時候驚魂未定啊，所以呢張相叫做畏高的尖啦。